中國我食緊嘢啊。OK， 食緊嘢，搭高鐵。好啦，你買咗個咩啊？3、2、1，哇！哎呀，都係，哎呀，有啲有心心喺呢度。哇！深深圍原來係啊，嚟到桂林呢度嘅邊度？影酒店嘅。你咁平時嚟啫，你跟埋爸爸下，老公喺呢度，快啲去，快啲去。爸爸而家學呢個咩啊？摩托車啊？唔記得咗，越野車。越野車陣間車我哋出去，等等等。哎呀！唔係啤酒嚟㗎，呢個係蘋果水。啊！我都好想食啊，超香喎！推進中風。係啊！哇，好靚啊呢度！係姜濤啊，係呢度嘅室內設計師嘅。係 BB 啦，你係中朋友。係小朋友。魚中啊，釣魚，而家係真實版嘅動物森友會。哇，好高啊！哇，睇唔到啊，睇唔到啊！哇！哥哥房今晚可以擺低個仔，跟住收到我哋，跟住咧，叮叮叮，哇！呢度陣間可以喺度日式嘆下茶先。叮叮叮，佢有個天空之鏡，不過原來係個鏡照天空，係佢真係照翻個天空嘅鏡。米粉喺邊度？周圍都有啊！你梗係要食桂林米粉啦！對，1、2、3，哇！不過我哋而家去緊呢度日月塔，我哋而家行緊過去呢個日月雙塔嗰度，自己影啊！好啦好啦，象鼻山，超多人。嗰度做咩啊？到啦！呢個象鼻山，我可以坐啲船過去嘅。幫我跳到你餐，我哋食元宵鵝。係啊，搞震，呢個係好搞笑。你覺得邊個最好食？好搞喎！個西瓜最好食。明哥，坐船。船上面咧係有得食自助餐嘅。排隊，咁樣嘅，不過要好快手㗎。都快好世界。我識廁所。好，覺得意喎。係咪啊？跟住呢度有另外一間房嘅。唔得閒住啊！咪住先啊，影我好好睇住你。你小心啊！呢個叫咩啊？到酒店儀式啊，佢係。酒店咕嚕肉。點解酒店咕嚕肉啊？好啦，咕嚕肉。其實小朋友要試下桂林嘅麥當勞雪糕。
今朝早咧，我哋坐呢個電單車去一個好靚嘅地方食早餐，緊唔緊張啊？有咩就攬住啦。知道安全第一，爸爸。呢度叫咩啊？一尺稻田咖啡。哇，幾靚！嗰度都有啲好得意嘅屋㗎。呢度？係喎，人哋㗎啦。你繼續行啦。哇，幾靚！爸爸揸電單車。行到咁凄慘。靚。靚咯。係啊，試到俾你。咁樣食嘅。哇！我哋嚟到啦。個早餐嚟嘅呢個係。麻麻地啊。唔飽啊！因為魚龍河啲人講就係呢條河啦，即係咩有龍嗰啲咁樣，所以叫魚龍河。唔知喎。唔知啊，啲人係咁講咯。休閒餐。喂，明仔，放下。明仔，明仔司機佬，我哋坐1家3口咁樣出發。好啦，注意安全。後鏡見到我。好，今日我哋咧晏晝喺呢個條巷度食呢個巷子嘅桂林米粉嘅。不過都少少苦辣。我食咗雲吞，我食過幾次桂林米粉，原來少少就好辣啦。大件事啊，爸爸落咗好多。上咗邊落多少少，哇！如果有啲味喎。大件事啊，好啦，加油啊大家！佢呢個唔辣嘅。我哋咧而家去楊租站嗰度。出邊可唔可以介紹下下面係乜啊？下邊一個飛魚，可唔可以話俾聽佢中文啊？哦，我亦可以，我講中文可以。咩話？我3歲㗎咋。OK，冇問題。用你嘅 language。哎呀，冇咗風景啦！冇咗風景啦！冇咗風景啦！大家先再啦，拜拜大家。最後我哋經過深圳，跟住就完結今次嘅旅程，就返香港啦。拜拜。拜拜。